大家好啊，威 Sir 啊，今次咧好特別啦，嚟到台灣旅行嘅時候咧，特別帶埋一部咧我新買嘅手機去影星星。咁其實手機影星不嬲都得嘅，不過咧，哇呢個價錢嚇親你喎，1600蚊嘅手機，究竟呢部咩手機咧？同埋影星真係咪真係得咧？今次同大家試一試先。咁其實咧，我本身就好多手機嘅，咁但係點解今次咧即係買一部咁平嘅手機係咩機嚟嘅咧？咁其實就係咧小米旗下嘅一個支線嚇，就係紅米嘅碌14 Pro 5G。其實佢好多型號嘅，即係如果你去睇翻呢個千零蚊港幣呢個價位嘅手機咧，成扎嘅嚇，就算小米自己都一扎嘅。我買部機咧，其實就唔係話去為咗影星嘅，咁其實咧開頭因為我呢排都成日去遙控嗰個天文台去影星星嘛，所以想多部手機咧，即係可以俾我同時間咧透過嗰個 webcam 去睇翻咧，即係我嗰個望遠鏡嗰個移動嘅情況嚇，咁所以就揾啲千零蚊手機啦咁樣樣。咁揾嘅時候其實都開頭有睇過另一啲品牌嘅，即係有一部好似係華為啦嘅一啲手機啦嚇，咁2000零蚊，咁但係其實就發覺喂嗰啲手機2000零蚊咧，其實佢好多咧個 mon 就幾靚啦，不過咧佢竟然係唔俾你影 RAW 嘅喎，咁所以咧我就諗住千零蚊手機，除咗話即係平時有星影嘅時候當個 mon 咁去睇住個支望遠鏡之外咧，亦都想即係可以叫做粗粗地攞埋嚟影下星星啦咁樣樣。咁所以咧，我今次咧就好因緣際會之下咧，咁啊睇到部呢個紅米嘅呢部手機。咁其實我都係一個叫做雖然我顏值唔高啊嚇，咁但係咧我都想睇翻啲顏值高啲嘅手機。我自己好中意咧啲手機咧係嗰啲曲面嘅。其實以前啲 Samsung 機好多都係曲面 mon 嚟嘅。咁呢部紅米咧都係難得千零蚊有兩邊曲面，咁嗰個效果我覺得幾靚嘅，即係就咁睇個 mon 嘅話嚇，即係粗粗地嚟睇下 Netflix 咧係絕對冇問題嘅。咁同埋個價位真係好吸引啊，因為咧我去翻我呢啲即係有啲電信網絡供應商嗰度咧，佢有特價嘅，最平都幾嚿水。咁所以如果你就算正價買咧，其實我呢部手機咧都係1900蚊嘅啫。咁啊咁平入手嘅機，咁其實係咪即係個 spec 咁差咧？我覺得又唔係嘅，即係價錢又入門，但係我覺得嗰啲性能咧規格咧都叫中階咗緊或者低啲啲咯。咁講翻部機嗰粒 U 啦，咁其實咧就係 MediaTek 嘅 Dimensity 咧7300 Ultra， 4個 nanometer 8個 core 啊。唔係一啲好旗艦嘅 CPU， 咁但係咧實際嘅操作上面咧都俾到一個好流暢嘅感覺嚇。咁當然啦，因為佢唔係好旗艦嘅一個 CPU 啦，咁所以咧其實咧佢都會限制咗咧嗰個 sensor 嘅發揮嘅。因為咧據我所知咧，呢部相機嗰2億像素嗰個感光元件咧，其實係影到 8K 嘅。咁但係呢啲機影乜鬼 8K 啊，4K 夠晒㗎啦嚇。咁嗰個 mon 咧其實又唔差嘅喎，佢有6.67寸嚇，咁 1.5K 嘅 mon 嚟嘅。望落去就好清晰嘅嚇，咁除咗話雙曲面之外啦，就佢嗰個峰值嘅亮度啦，都去到3000 nit。咁日光日白睇咧，其實又 OK 靚嘅，同埋佢個 mon 係 OLED 嚟嘅，即係話咧你睇 Netflix 咧，佢又支援埋嗰個 Dolby Vision 咧，其實 OK 喎，睇起都係一個靚嘅 mon 嚟喎，即係講緊呢個價位。都真係好驚喜嘅，有個咁樣嘅 mon。咁至於嗰個鏡頭方面啦，你見到佢機背呢度咧就有4個圈嘅，咁其實就有3個鏡頭，一個就係閃光燈嚇，咁一個就超廣角啦，一個就正常嘅鏡頭啦，咁另外一個微距嘅鏡頭。咁但係微距鏡頭嗰個我都冇乜特別興趣試，因為得個200萬像素。超廣角鏡頭咧就800萬像素，咁當然啦最勁嘅佢個主鏡頭咧就2億像素。咁啊裏面咧查翻啦，咁啊行一粒 Samsung 叫 HP3 嘅一個感光元件，咁個規格咧，其實咧講緊3年前咧，即係22年嘅時候咧，其實都係一個好高規格嘅一個感光元件。咁但係手機嘅市場發展得好快，咁所以3年前嘅 sensor 去到今時今日咧，竟然去到一部千零蚊嘅手機嗰度去用嘅話咧，所以可想而知咧，其實就係佢呢一個 sensor 再加埋呢個咧，都有1.65光圈值嘅一個鏡頭嘅話咧，咁其實影出嚟個效果咧就真係唔差嘅嚇。嗱，不過都要留意翻一樣嘢啦，始終都係平價手機嚟嘅，咁所以佢就冇遠攝鏡頭嘅。喺部相機你撳到嗰個所謂嘅4倍咧，簡單啲嚟講都係 crop 相做出嚟嘅效果嘅啫嚇。所以對嗰個影像嗰個即係遠攝嘅影像個質素咧，唔好有太過高嘅要求啦嚇。咁但係都叫做，畢竟係2億像素，咁裁出嚟咧都仲叫做有得用下咁解嘅啫。機身方面咧就係163mm x 74
8.4mm 嘅一個 size 嚇，咁但係我最欣賞嘅地方咧係一部叫做200g 樓下嘅手機嚟嘅，咁呢個重量咧就係190g 嚇，咁一個相當之輕巧嘅一個重量嚇，即係唔係話去到200幾 gram 嚇，咁所以再加埋佢咧，佢都幾薄身下嘅，咁啊去到咧8.4mm 左右嚇，咁係我呢隻薰衣草色咧就厚多即係0.1mm，都係8.5mm 嘅啫嚇，咁所以即係呢個 size 呢個厚度，就算攞機用咧，就真係一個好輕便嘅一個設計嚟嘅嚇。同埋咧，小米啲手機有個好處嘅，你一買翻嚟咧就已經有個手機殼俾你嘅嚇，咁所以咧即係你唔需要再去搞其他嘢，同埋個mon 咧佢又貼埋 mon 貼嘅，呢個我諗都係一貫內地品牌嘅手機咧都係會俾埋你嘅嘢嚇。電池方面咧，咁佢就有5110mAh 嘅一個容量嘅嚇，都相當之標準嘅。咁同埋佢咧支援咧呢個快速嘅充電，咁啊去到45W嘅，都比起 iPhone 快㗎啦已經嚇。不過咧比較遺憾啲啦，亦都係一啲平價手機都一個叫正常嘅一個規格咧，就係冇無線充電嘅。不過都冇乜所謂啦，千零蚊你想點樣咧？咁同埋呢部機因為都我平時即係攞嚟去即係當個 mon 去睇下嘢用嘅啫嚇，咁所以我連 SIM 卡都冇插落去嘅。咁如果唔開埋個 SIM，咁嗰個電量咧，我自己嘅經驗咧，大概咧都用到2-3日都完全唔使充電嘅，因為始終用得少啊嘛嚇。咁即係話佢待機個時間都相當之長嚇。咁所以如果你話攞嚟影聲咧，都絕對冇話好快會冇晒電嘅呢個情況㗎嚇。咁我呢部機嘅配置咧就係有12GB RAM 啦，跟住有512GB嘅一個記憶體啦。其實佢有個256GB嘅版本嘅，咁但係我買嘅時候咧，個店員同我講話相差100蚊咯，咁唔使諗啦，相差100蚊梗係要多倍啦。反正影聲嘅時候都要影 RAW 啊，咁所以一定係要多啲容量係最着數㗎啦。咁我同大家介紹翻啦，即係如果揾呢一部電話影聲嘅時候，究竟我哋應該點樣設定咧，同埋個效果係點樣咧？首先講緊設定啦，其實咧我最欣賞嘅地方咧，除咗佢都有一般嘅一個叫做專業模式之外咧，即係話可以叫做去校到自己想要嘅快門速度啊，想要嘅感光度之外咧，其實咧佢仲有一個咧叫做自動定時拍攝功能嘅。咁其實自動定時拍攝功能唔係啲咩特別嘅嘢嚟嘅，只不過咧就叫部電話咧連續係影某一個張數嘅相，同埋每一張相隔幾耐去影一張。咁呢個基本上就等同我哋以前用一條快門線咧所要嘅一個功能嚟嘅，亦都係而家好多啲無反嘅相機咧，裡面已經有嘅一個叫定時縮時拍攝功能咁樣嚇。咁所以呢一樣嘢我就唔係好明咧，好多手機包括 iPhone 都係嘅，唔知點解冇加落去嘅。咁但係小米咧由好平嘅呢啲咁手機到到好貴嘅15 Ultra 咧，全部都可以做到啲定時拍攝功能，唔使再加啲咩外掛嘅程式嘅。咁所以呢一個就好啱我哋去影聲嘅，因為我哋無論影聲流跡又好，我想譬如話其實我個人係影流星雨嘅嚇，咁影流星雨咁更加啱啦，即係我要不斷係咁影相啊嘛，咁我又唔會插到快門線嘅，咁個電話如果可以 set 到佢係咁影嘅時候，咁呢個係一個好好用嘅功能嚟嘅。咁所以咧，當初點解我冇買安娜另一部差唔多價嘅手機咧，就正反而呢部咧仲平嘅手機咧有呢啲咁基本嘅功能嚇，咁所以咧影聲嘅時候開埋嗰個定時拍攝功能係一個相當之重要嘅一個設定嚟嘅嚇。咁除此之外啦，影嘅時候啦，嗱手機有冇得校光圈啦？咁另外嗰個曝光嘅時間，我今次 set 咗大概25秒一張啦。ISO 用咗1600嚇，咁跟住 set 埋定時拍攝功能，大致上都係呢一啲嘅設定啊。仲有另一個我想同大家講嘅好嘅一個設定就係咧，佢有嗰個專業模式裏面咧有一個叫做手動對焦嘅功能。手動對焦其實我已經一直都係有用呢個 Samsung 嘅手機嘅，Samsung 手機都係俾你校到手動對焦嘅。咁但係咧 Samsung 嘅手動對焦咧，你去到盡咧，我發覺佢唔係無限遠嚟嘅，佢係反而有少少勾翻 full 少少嘅。我通常我用個數值咧，如果 Samsung 嘅話咧，就 set 翻0.9咁上下嘅。咁呢部小米手機反而喂乾淨利落，推到盡。咁就係無限遠嚟嘅，影聲係 sharp 嘅，唔使煩，唔使喺度靠估咁樣。咁所以呢一個真係佢即係一個注定係影聲嘅手機嚟，呢個就真係冇得拗嘅。咁同埋啊，係啦，就係咧貴啲嗰啲貴少少嗰啲機都好咧，反而係冇得影 RAW 嘅喎。其實影 RAW 有幾難咧，即係粒 U 啊一定係夠一個處理嘅能力去 support 到嘅。咁但係呢部1600蚊嘅手機咧，
又影到窩又2億像素嚇。咁其實影窩都係一個對於影星嚟講咧一個相當之重要嘅功能，因為窩同埋 JPEG 嗰個畫質係相差非常之遠嘅，尤其是你用呢部手機咧，你會發覺張 JPEG 你想攋手掉鬼咗佢嘅嚇。咁所以呢一紮嘅設定咧，即係無可挑剔啊！好啦，咁啊跟住我喺度影咗幾晚星星啦嚇，咁啊用埋我上次即係借嗰支 MacBook 嘅一個手機嘅夾，即係嗰個腳架仔啦嚇，其實嗰部夾到大機嘅嚇，咁夾咗我身後面欄杆，咁影咗一紮相翻嚟，哇！第一晚我非常之驚喜嚇，佢個畫質咧仲好過我之前擁有過放咗嘅小米15 Ultra。點解咧？理論上小米15 Ultra 個攝影性能係遠超呢部機之上噶嘛。咁但係咧嗰個 sensor 好奇怪嘅，嗰個 sensor 影出嚟啲星星咧，佢張咧，我唔知係咪因為佢用4合1定16合1咧，嗰星點係會走嚟走去好古怪嘅。咁但係用呢一個啲平價手機咧，用一啲幾年前嘅 sensor 咧，反而就正常嘅嚇。咁所以咧，即係我影出嚟嗰個效果咧，都令我幾驚訝。開頭睇手機咧嗰張 JPEG 咧，嗰啲樹影出嚟嗰啲細節咧攬埋住，我都覺得唉算啦，千零蚊想點咧？但係唔係嘅，只要你喺翻個Google Photo 個 app 啦，或者直情抄翻張相去電腦度睇嘅話咧，你發覺影出嚟嗰張相咧係同一部大機用一個普通嘅鏡頭嚟咧，係冇乜分別嘅，我覺得係像素低啲，1250萬像素，但係嗰個叫做 pixel level 嗰個 detail 咧係靚嘅，係好正常嘅。同埋我用咗 ISO 16，講緊一個哇個 sensor 嗰個 pixel size 係0.54個 micrometer 嘅時候，當然啦，佢用咗16合1嗰個佢話個 micro 即係每個 pixel 嘅 micrometer 就去到大概2點幾啦嚇。咁但係哇！佢嗰個畫質係真係 OK 嘅喎，收貨嘅喎，唔會覺得 cheap 嘅喎。同埋 ISO 16你影出嚟唔會話哇好多渣好多 noise 咁樣。當然啦，我再用埋Lightroom Classic 佢裏面個 denoise 嘅話咧，嗰張相咧絕對係一張咧好高質嘅相嚟嘅。even 你唔用嗰個 denoise 咁睇嗰張相咧，絕對冇問題嘅。影出嚟啲星點咧係多啊！咁當然我呢度個環境清景，呢度2000公尺高嘅山區嘅效果，咁當然靚啦。咁但係起碼佢都要捕捉到啊嘛嚇。咁同埋我睇影獵互助咧，都影到星星嗰啲唔同嘅顏色嘅，即係3縮4，你都勉勉強強見到有少少橙橙地色。M42獵互助大星雲咧，我就未至於話見到話好粉紅色。咁但係至少即係一個正常 sensor 影嘅星嘅效果咧，係完全係達到晒嘅。尤其是喂，又再講翻轉頭啦，唔好嫌我煩，1600蚊部手機嚇，咁真係無話可説。呢一個係一個好驚喜嘅發現嚟嘅，因為講緊你用緊iPhone 啊，或者用其他旗艦嘅即係一啲 Android 手機都好，你如果唔滿意自己部手機影星嗰個效果，你1600蚊買多部當副機又好，當個 mon 喺 Netflix 又好，又影埋星又 work， 咁喂真係好抵玩喎！同埋記住呢條片我係冇收贊助嘅，真係我自己影出嚟嘅效果嚟嘅。咁所以咧，即係如果你係揾一啲手機去想影星嘅話咧，呢部真係唔使諗嘅啊！真係你買翻嚟，我試咗 work 嘅。咁當然啦，如果你對於即係手機影星咧，即係有好多興趣嘅話咧，歡迎啊報翻我哋 Take Photo 嘅一啲手機嘅影星班係啦。咁除咗教你影星之外咧，最緊要同你去分享翻一啲天文嘅知識，等你知道自己影緊啲咩星啊嘛。好，今次就講住咁多啦，希望中意呢條片啦，大家嚇記住啦 like 啊、share 同埋一個 comment 我呢條片咯嚇。好，今次講住咁多先，好，拜拜。